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唔覺1月份又過去啦。咁啊，大家有冇去利昌度攞隻 Lemania 嘅機芯嘅 Popico 啊？咁啊，呢一隻咧，咁啊小弟就慶幸啦，之前啊買咗啦，都玩咗一排啦，非常之開心啊！咁啊，睇啲咁靚嘅機芯，係咪都擁有一隻翻自己有嘅機會？咁啊，所以有時買錶就係咁啦，你想買嘅時候又買唔到，咁啊到有機會嘅時候你又去考慮，咁我哋呢啲就會衝動派少少嘅，咁啊一見到機會一嚟到就買咗先啦。咁啊好似啦，就算而家啲 Grand Seiko 咁樣啦，係咪？而家好似都話啲 Grand Seiko 都加價，差唔多去到8萬蚊喎！哇！我心諗，唉，好在我哋嗰陣時又係早買早享受，咁啊一隻咁靚嘅呢個叫做咩啊？錶匠啊，匠人心機打造嘅手錶，咁當然啦，有好多錶友都話啦，哎呀 Grand Seiko 啊，而家得個貴字，啲手工仲冇以前咁靚，咁我就冇舊版嘅 Grand Seiko 啊，咁但我睇翻呢一隻錶，其實我到今時今日我都覺得佢嘅做工啊、針面啊都好靚，咁啊甚至乎佢個機芯依然一樣有做鍍角處理，都係好靚嘅，咁啊玩到而家啦，咁啊都係咁樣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啦，都係啦，講嚟講去，我哋呢啲衰啲咁講句啦，市儈啲玩隻肖邦金錶幾萬蚊，阿華哥成日都講啦，到今時今日啦，你想買隻肖邦啊鋼錶啊，都過3萬啦，係咪？你用3萬鐘俾你買到隻肖邦金錶，你邊度揾啊？所以啦，有時呢啲就係咁樣咯。所以識得早利昌嘅朋友都係買咗超筍錶。咁啊，而家新認識嘅，我覺得都唔係遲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聽日你又有一批4、5折嘅浪琴啊！咁因為點解咧？就算我買隻丹迪康奴咁樣，呢隻都4、5折買唔到，而家買仲平。唉，所以有時低處佢又未算低，但係好在我睇到佢個貨，佢又冇呢隻丹迪嘅喎。話你睇我將呢隻錶搞笑，呢個乜都未去掹，成日買咗翻嚟都係擺度咁樣，得閒啊上下鏈玩下佢，咁啊覺得又幾得意。咁啊嗱，呢隻丹迪康奴點解會買咧？都係咯，康奴錶有好多啦，就係冇呢個丹迪掣。咁啊呢一個就仲簡單，一撳佢佢就行噶啦。咁啊覺得咁多康奴錶，見到浪琴有呢隻丹迪嘅時候，又唔理啦，咁啊又買咗呢隻啦，咁啊買翻嚟，咁啊呢隻好似話係醫生錶嚟嘅，咁啊計脈搏啊定係乜，咁啊我都好粗心大意咁，都唔理啦，買咗去慢慢再去考究研究又好，點都好，咁啊乜都玩下啦，咁我覺得呢一隻咁啊俾到我自己個感覺就係咁啊浪琴嘅錶。舊裝嘅通常就去好多自己會去做個改動啦，啲佈局啊、啲 con 啊嗰啲都好多花款玩，所以唔同而家啲錶咧玩嚟玩去咧都係啲三針錶啊咁樣，所以通常我自己中意去揾翻啲 new stock 啊咁樣，咁啊俾自己可以揾到多啲唔同嘅趣味咯。咁啊同埋真係呢啲錶會你買一隻就少一隻啊嘛，咁當你再想買嘅時候，個 condition 佢又唔係新嘅狀態，你又唔係好想賣喎。我啲性格又係嘅，二手錶我又唔係好想掂，係咪？咁啊，寧願留翻啲心機時間去揾下呢啲 new store 咁嘅時候，遇到咯，見到咯，有筍價啦，咁啊買翻隻入手玩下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成件事自己都會覺得戴上去呢隻錶都幾靚。
咁啊，所以嗰陣時就係啱啱買完呢隻咧，跟住就 Laminia 嗰隻，咁啊呢隻白面雙眼，咁啊所以啦，買隻 Popico 咧嗰陣時，我買隻黑色啦，都係呢個原因。咁啊，所以有時呢啲啦，你遇見嘅時候中意嘅，咁啱啱嗰排會鬆動少少，有能力嘅，咁啊買隻玩下啦啲錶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聽日你窗嗰度又有10隻8隻 Cono，咁啊真係要落去你俾自己去揀下。你如果中意浪琴嘅朋友，唔好放過呢個機會。咁啦，我自己唔覺，咁啊呢個2月度，咁啊如果有留意我片啊，我都係1月份今年嘅買咗隻精工嘅啦，係咪嘅 Kinetic 啦，咁啊呢隻錶，咁啊我啊覺得佢又幾得意啦，咁啊買嚟玩下咁樣。咁啊如果你話啦再要慢慢去揾啲錶落去咧，咁啊都會覺得手羅揾啲特別啲啊，同大家可以分享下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就變咗好似成日都係嗰啲3針錶好似呢啲 Grand Seiko 咁高水準嘅。咁你話有個針面啊，自己屋企轉下，咁就話啫，係咪？咁啊，一係啦，退而求次啦，咁啊，是但攞隻望下錶睇下先。咁啊，有時啦，自己都會喺屋企度抄啲錶出嚟睇下，好似揾下啲蘇地亞呢啲咁嘅特別嘅面啊，唔係特別嘅殼型啊，呢一隻就成個魔鬼殼型嘅錶，咁我中意揾下呢啲，咁啊所以啦，啲殼唔使咁悶咁樣咁啊最住佢呢啲真係瑞士製造嘅錶去定價，講緊嘅時候話可能係6、7千蚊啊，俾個大折扣你有時5折啊，咁啊3、4千蚊，咁啊我覺得自己嗰個你下下都唔需要咁啊追求到咁貴，咁啊玩啲特別嘢啦。呢啲就我自己玩錶啊，同埋好多錶啊，我哋都中意玩多啲款啊，玩多啲牌子啊。咁你唔同牌子嘅錶，你先可以領略到佢嘅真體啊嘛。甚至乎啦，好似有時玩下啲你大陸嘅牌子嘅，咁啊呢啲Bottlery 咁樣啦，咁啊呢啲咁嘅大廳嘅金屬，呢啲灰色，咁你覺得佢有幾特別嘅？咁咪支持下啲小店又好，買隻嚟玩下研究下，我覺得無妨。有時又唔需要話去到啲什麼真係要好大嘅牌子嘅，咁唔通下你追求啲 Grand Seiko 你下買啲金錶，咁唔係個個都科得起噶嘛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我都見到好多人真係專買金錶嘅，因為啲師兄都話啦，買金錶你金錶已經有個折扣，有個底喺度啊嘛，所以一定係抵玩嘅。咁但係我哋唔係下科得起啊嘛，咁玩多啲另類嘅牌子等自己可以睇多啲，咁可以見多啲，咁又可以吹下水咁樣。總之樣樣牌子都玩下。咁當然啦，今日到最後啦，都要同大家講下啦。嗱，今日31號啦，又係咪？聽日又2月1號啦，咁記得啦，到2月份嘅時候又要去揾啲新嘢玩下。咁到時睇2月份有啲咩又介紹俾大家睇下啦，就係咁樣咯。咁因為都係31號啦，呢排出片少咗，咁揾啲嘢試下噏下，睇下大家啱唔啱聽啦。咁樣好啦，咁都多謝大家支持啊。咁講到呢度，好，拜拜。